各位媽咪，你哋有冇發現呢？個仔呢，返學返屋企，跟住之後成日喊，瞓又瞓唔好，甚至有啲小朋友會發噩夢，好燥喎。啲人就話老一輩嗰啲人呢就會講，哎呀，你個仔呢燥熱啊，所以呢要煲返啲靚湯俾佢喎。飲完啲靚湯咧，咁點？都係就咁嘅樣喎。嗱，咁我 Monica 咧就教你一個方法啦，可能佢咧喺學校咧就吸咗啲唔乾淨嘅磁場，翻嚟就會有咁嘅情況底下。喂，咁樣點樣做啊？喂，呢啲嘢唔係唔信邪啊，真係有咁嘅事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小朋友咧天真無邪，好容易吸咗啲唔應該吸嘅磁場啊。所以咧今日咧就教你一個方法。個方法咧就係等個小朋友翻屋企做晒功課啦，然之後咧你就用一盆暖水，然之後放一啲海鹽，記住咧唔係煮餸食嗰啲化學物質鹽啊，係一定要海鹽，係自然嘅天然嘅海鹽啊，就放少少落去個熱水盤嗰度，然之後叫佢個小朋友咧就坐定定，擺隻腳浸落去，佢都覺得好舒服噶。好識享受㗎，而家啲小朋友浸佢咧，大概3分鐘左右，浸完之後咧，咁咧就揾同一時間佢坐低浸緊腳嘅時候咧，你又用一條熱毛巾濕一濕嗰啲鹽水，同佢抹一抹個頸背，抹嘅時候記住係由上抹到落下面，就唔好咁樣抹喎，就抹然落去，然之後咧一路抹嘅時候一路同佢講。你哋咧邊度嚟咧就翻邊度，一次就夠啦。然之後抹到頸背同埋個膊頭咁樣抹落去隻手指嗰度，咁樣就得啦。雖然咧有着住件衫都唔緊要嘅，最緊要係隻手同埋頸背呢啲位置嘅，等佢咧就瞓得好啲。咁你又大嘅做個媽咪就可以大覺瞓啦。呢啲咁嘅小 tips 咧。年中真係做唔少，教唔少嗰啲姊妹做呢個方法㗎，所以咧就每晚做一次，做到佢咧唔喊為止，個人又舒服咯。所以咧你又開心。如果你都有咁嘅情況出現咧，記住留言俾我，或者其他原因，我教你點樣去搞掂呢啲磁場。如果你中意呢啲親子能量守護系列咧，記住 like 我同埋 follow我，咁我會發俾你嘅。所以咧就係最後咧一句說話，大家最緊要開心